有過2次好勁嘅學習經歷，嗰陣我輸晒所有嘢，好似我有1萬蚊，結果輸到1蚊都冇。之後我又賺翻2萬蚊咁多，但係又再輸到清袋。你睇下嗰陣我得22歲，仲要係1978年或者79年嗰陣時，呢啲錢真係天文數字咁多啊！我記得我老豆第3次走咗揾我，佢同我講：你要揾啲穩陣嘅嘢嚟做。好似地產咁，我就話唔得，我要堅持做呢樣嘢。之後嘅事大家都知啦，我嗰陣做得幾好，去到1980年，我老豆仲係成日話你要做嘅有頭有面嘅嘢，所以我就申請咗哈佛商學院。結果我真係入咗去，好啦，我想去嗰度，究竟呢個地方可以教到我哋咩呢？所以我冇去繼續交易。斯特林布朗話：擁有幸福生活嘅秘訣，唔係要有一份事業或者專業，或者話想去做啲咩，而係要有一種召喚。所以對我嚟講，我覺得我做過嘢，所有嘢都係一種召喚，係有乜嘢吸引住我，而唔係我自己諗住，咦，我一定要去嗰度。我覺得呢個真係一個好深奧嘅概念，就係俾生活帶你去一個方向，嗰個方向係自然嚟嘅，你就會揾到目的同快樂完美交集嘅位置。